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要同大家介紹一個春季健脾補肺嘅湯水。因為踏入春季就好容易有春困嘅反應，即係嗰啲成日都覺得好攰冇力嗰啲感覺。飲呢個湯水就最啱啦。今次我哋會加入栗子啦，因為佢可以降低血壓同埋保持心血管嘅健康。而淮山又可以補脾肺腎旺。而粟米酥又可以利水消腫同埋瀉耳，而五子毛桃就更加好啦，佢仲可以健脾補肺、行氣利濕，再加埋椰棗同埋紅蘿蔔就係完美嘅配搭啦。今次我會加埋瘦肉落去一齊煲嘅，咁我先將瘦肉凍水擺落煲裏面去飛水，當佢滾咗之後，你見到一啲雜質已經浮晒上面啦，咁就可以將佢加入去個大煲裏面。接住就加埋一啲已經浸洗咗嘅淮山入去個煲裏面。至於栗子我哋買翻嚟之後洗乾淨去埋衣，亦都可以放埋落去。跟住就放埋五子毛桃同埋一啲切細咗嘅紅蘿蔔，仲有椰棗我哋就要開邊同埋去埋中間嘅核先至好放入去，唔好連埋核一齊煲啊。另外最後我哋就將浸洗咗個粟米酥揸乾淨晒啲水，就加埋落個煲裏面，跟住蓋蓋，然後跟住細火煲2個鐘頭。喺煲湯嘅過程裏面，可以即管插一支嘅木筷子喺個煲蓋嘅邊，然後跟住幫助疏氣。話咁快煲完2個鐘，呢味咁有益、咁多功效嘅湯水就完成咗啦。你哋一定要試下。特別啱春季呢啲天氣嘅時候飲嘅。唯一要注意嘅就係一啲低血糖、低血壓同埋容易會失禁嘅人士，同埋而家患緊感冒嘅人就盡量唔好喺呢個時間煲呢種湯水啦。如果你哋都喜歡嘅，即管抄低啲材料試下煲嚟飲啊！仲有最重要，梗係幫我手分享俾多啲嘅朋友一齊追蹤我專頁啦。多謝你哋，拜拜。